語文同樂呢套學會閱讀叢書呢，有冇啲你覺得可以幫到媽咪、新手媽咪去講故事嘅呢？我覺得呢套書有一個好大嘅特點，咁佢同坊間嘅普通繪本唔同啦，因為喺前面呢就會有講每一本書佢嘅學習重點，係啦例如呢一本書佢係教小朋友啲乜嘢單字嘅，咁同埋亦都有一個導讀三部曲，係啦，咁就有啲 tips 有啲例句，教家長要點樣去同小朋友去講呢本書。例如呢本書可能主要講佢喺公園做乜嘢，即係可能做乜嘢動作，係啦，咁就可以引導小朋友話深深喺公園睇噴水池，深深喺公園睇烏龜，係啦，咁我哋會知道要同佢講啲乜嘢咯。咁我覺得呢套書好好嘅一個地方就係首先佢啲主題好貼近我哋啲生活嘅，例如頭先講話有交通工具啦，係啦，咁有公園啦，咁呢啲都係小朋友每一日都會接觸到嘅嘢，咁所以佢一攞起手佢就好有興趣，係啦，佢已經知道話呢個係上滑梯，係啦，呢個係打千秋，呢個係騎馬，咁第一下已經吸引咗小朋友嘅興趣啦，咁所以係好啱細個小朋友睇啦。咁另外我中意呢一套書係因為佢好針對澳門嘅主題去畫嗰啲插畫啦，咁同埋用嗰啲文字啦，例如話呢一本公園嘅書，係啦，咁都幾明顯佢畫嘅插畫有參考澳門嘅綠臉叻公園、盧九公園嘅，係啦，咁又係我哋成日同小朋友去嘅地方，咁所以小朋友完全佢認得呢一啲場景啊，係啊，一見到本書就話係盧九公園啦，係啊，咁就更加加深咗佢嘅興趣咯。呢套書仔啦，咁佢就細細本咁樣，咁又有好多本，咁所以有時我哋出街嘅時候呢，其實都會帶住幾本，就算係5、6本一齊帶住嘅，咁其實佢都係即係好輕便啦，咁啲顏色又好鮮豔啦，咁我哋譬如同佢出街食飯嘅時候，都可以同佢睇下書仔咁樣，即係一次有成5、6本，咁我都可以即係消磨到一啲時間，係啦，咁我哋盡量都唔會可能俾到手機佢哋用啊，咁我哋可以同佢一齊睇書咯，趁呢啲時間。